大家好，我係 Sharon，今日嚟到北角，想介紹個新地方俾大家，叫東岸板道。大家有冇去過呢？冇去過唔緊要，我哋而家出發，跟住我行啦。我哋會由北角站 A1 出口出發，出咗嚟之後向左轉，細心啲睇，其實地上面都貼咗前往東岸板道嘅指示。我哋跟住指示方向行啦。我哋過馬路，然後依地面嘅指示繼續向前行啦。見到北角碼頭後轉左，再繼續向前行，就已經見到標示啦。我哋而家行緊嘅東岸板道係屬於西段，全長1.1公里，其實仲未完成㗎，預計下半年陸續完成。當東岸板道全面開放後，整條長約13公里，連貫堅尼地城至筲箕灣。一入到嚟，我哋就嚟到第一個景點，就叫做魚釣魚平台啦。睇到個名都知啦，就係愛嚟釣魚嘅。如果大家鍾意釣魚，就可以嚟呢度。可以放鬆下啦。不過要注意嘅係，呢度嘅圍欄比較多中空嘅位置，各位嚟嘅時候記得小心啲，唔好行咁埋，注意安全啦。我哋繼續向前行，呢個位置可以飽覽晒成個咁靚嘅維港海景景色，真係冇得頂啊！我哋再行前少少呢，就見到呢旁邊有好多台凳啦，就係俾大家呢行得耐呢可以唞下嘅。咁呢一度嘅話，我哋就可以坐低一路休息，一路呢望住好靚嘅維港景色啦。咁同埋呢度喺個橋底之下呢，有瓦遮頭呢，真係好舒服嘅。呢度仲有個好窩心嘅設備㗎，就係凳同台呢都有個無線嘅叉電器，所以除咗幫自己可以好輕鬆咁樣叉電，電話需要叉電都冇問題㗎。頭先休息完，我哋再向前行，就到咗呢個桃同夢之園啦。呢度除咗有啲細路仔嘅設施俾佢哋玩，仲有啲健身嘅設施添㗎。我哋去試下啦。呢個充電動感單車會喺運動過程之中發電㗎，仲可以連接手機同埋 USB 充電添。望住咁靚嘅海景做運動，簡直連我自己都叉埋電啊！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，大家睇落去係咪冇乜特別呢？其實呢度呢係維港第一條轉盤開合橋，平時都係俾我哋市民咁行過去咯。咁但係如果有船隻需要喺維港嗰邊入去海岸嘅話呢，呢條橋就會升起㗎啦，俾啲船過，係咪好特別呢？經過咗呢個轉盤開合橋向前行，你就會見到啲橋底呢有啲閃下閃下嘅圖案，其實係由下邊嘅投影機射上去㗎。呢度有好多種唔同嘅圖案，而每一個圖案呢都有着唔同嘅意思㗎。譬如好似呢一個咁，佢代表住一時一刻，就係話提醒住喺板道上邊嘅行人慢下來，放下過去與將來。好好享受當下。其實正如佢咁講，我哋到呢度就好好輕鬆下，享受下啦。再向前行就去到最後一段啦，就係夕日光之街。呢條通道就會連接住東岸公園㗎啦。我介紹東岸板道就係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睇完條片有興趣嘅，都可以嚟行下啦，放鬆下。如果行完有咩感受，都可以喺留言度同我哋分享喎。咁希望大家都訂閱我哋護老者頻道，支持下我哋。下次見，拜拜。